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 Du's Channel 啊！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去動物園。睇之前記得訂閱咗我哋嘅 channel 先啦。咁今日要去嘅動物園咧係真正嘅 Toronto Zoo 啊，就唔係上次 High Park 嗰個細 A 動物園啊。咁係因為啦，我哋又抽到門票啦。咁但係本身咧抽門票嘅時候咧，就係冇 expect 到老公咁快揾到工啦，所以就諗住佢係同我一齊去，咁就揸車過去嘅。咁但係老公咁快揾到工，唔係一件壞事嚟嘅。咁但係就變相咗佢冇得同我一齊去動物園咯。咁所以點解咧？大家就係見到得我一個人啦，咁冇老公車我去啦。咁由屋企出發去呢個動物園咧，要1個鐘頭40幾分鐘，咁總共要轉好似3程巴士咁樣樣嘅。係咁，依家嘅時間咧9點15分啊。咁我上網查啦，動物園係開9點半嘅。咁呢度搭個1個鐘頭40幾分鐘去到應該都係10點幾，咁都唔會話好晏嘅啫。因為我上網睇咧，多倫多動物園個地圖咧都幾大下嘅，但係咧我又睇唔到一個園區去另一個園區大概要行幾耐啊，或者係成個園區大概要行幾耐啊。咁所以咧就唯有早少少出門口，早啲去啦。咁依家咧就行緊出去搭巴士，咁當我轉晒3程車去到動物園，再話俾大家知，陣間見。好啦，大家，我咧又再一次體驗到呢一個 TTC 嘅敗筆位，去到我要落車轉車嗰個站啦，我係撳咗鐘嘅，咁個鐘咧都係有着到係 stop requested 咁樣啦，但係個司機竟然飛站咯，我心諗嚇，我同個司機講啦，話我頭先撳咗鐘，你做乜唔俾我落車？你做乜唔開門？你繼續向前行，咁你可唔可以喺度放翻低我？跟住咧佢聽唔到啦，然之後跟住到停咗紅綠燈啦，我再問多佢一次，我頭先撳咗站，你冇放低我，你依家可唔可以放低我？跟住佢先至放翻低我咯。跟住我依家就要行翻回頭路去翻我要去嘅嗰個巴士站轉下一程車啦。另外啦，因為我唔知我喺邊一度甩咗嗰個毛套啊，咁所以呢，我唔知道我接下來影嘅片啊，把聲啊，好多係風聲啊，或者係噪音好勁啊，因為嗰個毛套 suppose 咧係用嚟抗噪噶嘛，咁但係咧我就喺唔知邊個地方度跌咗出嚟，咁我又上咗巴士咯喎，咁所以咧之後落嚟嘅呢啲聲會點樣啦？咁大家就唔好見怪啦。1 hour later。Hello， 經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我終於落到車嚟到呢一個動物園啦。咁呢個時間咧就係11點13分啦。其實我都差唔多搭咗2個鐘頭車過嚟嘅。咁今日啦，我嚟咧就係星期1嚟嘅，希望唔會好多人，因為依家眼見其實都唔算話好多人，或者可能我依家仲早啦。咁希望唔會好多人啦。我已經入到嚟動物園啦，咁呢度咧就唔需要去換一張實體飛，咁我就有排隊去換飛啦。結果佢同我講，你唔需要換飛嘅，你只要直接喺嗰個閘機度出示你嘅所有嘢啦，咁佢就得㗎啦。係啦，咁所以依家就入咗嚟啦。但係我就冇地圖啦，我見啲人拎住份地圖啦，因為佢 suppose 係 for 你 download 手機嘅，但係我又驚我電話啲電會用晒，用得好快，咁所以我就冇 download個 app 嘅地圖啦。咁我亦都唔知邊度可以拎到啲實體地圖，咁所以依家就喺度亂咁行緊咁樣樣啦。我都見到有啲類似路牌咁嘅，咁我都應該唔會蕩失路嘅，我相信。後邊咧係一個好似旋轉木馬咁樣樣啦，咁呢個就要俾錢。咁順帶一提啦，咁呢一個動物園咧，其實佢都有一啲類似園內 shuttle bus 咁嘅嘢，可以俾你行跨唔同區域咁樣樣啦。咁但係我上網睇咧，9蚊單程，30蚊4張飛，咁咧對於我嚟講都有啲貴，咁所以我就決定用我嘅腳去行啦。咁反正我係有行路儲分去換 gift card 咁，所以行下咯。我見前面有人行，我就跟住前面一齊行。我唔知第一站會係去到邊個區嘅動物啦。咁等我發掘到啲好有趣嘅動物，再話俾大家聽啦。後邊就係 gift shop 啦。
咁我頭先咧喺門口都見到有我最中意儲嗰啲銅幣機，但我唔記得帶晒銀包，你我身上冇現金，我就係帶一張 debit 卡同埋 Visa 卡。會唔會有 ATM 俾我可以撳啲現金出嚟去扭嗰啲銅幣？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儲銅幣。係啦，咁然後我已經見到動物啦，俾大家睇下。第一站我哋嚟睇羊咧，佢好似冇咗隻腳啊，嗰3隻腳就佢好可憐啊，佢後腿冇咗隻腳咯佢。嚟咗呢邊先啦 ，Discovery Zone 啊！一入門口其實係啲貓頭鷹嘅雀仔，咁我對雀係冇興趣㗎。咁咧，跟住依家見到就係兔仔，佢個名唔知中文係咩？佢應該仲有雕鼠喎，如果咁計嘅話，係咪同一個地方咧？喺入邊啊，飲緊水啊！入到嚟咧，跟住見到個樹屋啊！我諗應該係冇動物咯，純粹係俾啲小朋友喺度玩啊、捐啊。就係呢個區應該係動物嚟嘅，但係佢寫住係 Animals Temporary Off Display， 真係冇嘢睇啦。呢一邊又係 Off Display， 咁即係呢一個區咧係冇嘢㗎啦。大家我行下咧，又到咗另一個區咧。咁呢度係咩睇咧？就係有隻老虎啊！咁呢一個老虎館入邊啦，室內有一隻老虎，室外都有一隻老虎啊！咁初頭以為室外嗰隻老虎啦喺度玩緊個紙箱，但係原來呢，細心啲睇喺個紙箱入邊呢，啲治理員收埋咗一個骨頭俾佢啊！小熊貓嘅區呢，但係佢又係 off display 嘅，又係冇得睇嘅。So far依家行咗一陣，感覺上呢，每一個咁樣嘅 session 啦，或者係每一個籠入邊啦，其實都係得一隻咯，真係唔會話有2、3隻啊咁樣樣啦。身後邊嗰個咧就係我頭先話嗰啲原來 shuttle bus 嘅其中一個落車點啦，係啦。咁依家又係漫無目的咁樣去緊下一個地方，行下啦，俾我哋見到另一隻動物啦，係駱駝誒。咁咧呢度有一隻大駱駝啦，然之後跟住嗰邊咧都仲有一隻駱駝。係企咗喺度嘅，咁呢兩隻都係雙峰駱駝嚟嘅，即係2個山峰咁樣樣。咁駱駝同草泥馬應該都係親戚嚟嘅。我查過呢個動物園咧係冇草泥馬㗎，咁等我影啲草泥馬嘅同類俾老公睇，因為老公平時見到草泥馬都好似好興奮咁。啲駱駝都好似唔係好喐咁樣樣。我企咗喺度，應該都係有分2分鐘啦。除咗個口喺度嚼緊，不停好似喺度嚼緊嘢咁之外啦，跟住行咗1、2步啦，就係咁樣咯。駱駝係咁懶嘅動物嚟嘅咩？我唔知啊，或者通常起親動物園嗰啲動物都係懶行，唔會點樣喐過啊。除咗食嘢時間之外，咁喺我身後邊咧，其實就係睇豹嘅地方啦。咁其實佢後邊呢度都有一條樓梯咧，可以上去上面由高處望落去嘅。咁但係咧，佢呢個位又係閂咗啦，咁所以又唔可以上去。咁然後跟住隻豹又瞓緊覺啦。豹嘅對面係羚羊咯，咁羚羊就好多隻嘅。咁後邊嗰度咧就係頭先睇老虎嗰個地方啦。咁即係其實我已經兜完一個圈出翻嚟啦。咁即係呢一個園區我已經行完啦。咁依家就 move 翻去下一個園區，唔知有啲咩動物等緊我呢？有 Canadian Wetlands 加拿大嘅濕地。咁但係依家行緊嘅係硬地。咁唔知係咪入邊會有個小池塘仔呢？綠撳撳嘅呢個位就叫做 Wetland 啦。同大家咁樣行咗一個圈，大家覺得呢度係乜嘢 ？Wetland 動物園睇真動物或者係睇假動物，即係嗰啲模型就見得多。但係呢一個係俾棚骨你睇咯。我第一次喺動物園見到棚骨咯。果然外國嘅動物園都好有趣啊！先我去咗呢度啦 ，Discovery Zone 啦，跟住去咗呢度啦，睇老虎啦，睇駱駝啦，跟住我依家咧就嚟到呢一度啊。咁呢一度就睇唔知睇啲咩水豚啊、鹿啊咁樣樣咯。啲鋪頭全部唔開門嘅，好彩我又帶啲零食仔過嚟食啫。咁呢一個又係另一個搭嗰個 shuttle bus 嘅嗰個站啦。大家喺我身後邊呢一個咧，就係我喺任何一個動物園都冇見過嘅嘢，就係動物診所啊，或者叫動物醫院啦，佢哋呢度叫。佢入邊有一啲嘅手術台啊，或者係醫生嘅用具喺入邊啦，就會如果有動物唔舒服啊、病咗，咁佢哋點樣幫啲動物去睇病啊？去點樣幫佢哋可能做手術啊、打針啊咁樣樣啦，都有啲教育意義咁樣樣咯，即係話俾大家知點樣去保護啲動物，點樣去幫佢哋變到健健康康咁樣樣啦。咁呢一個 idea 咧幾好啊！有間動物醫院喺
動物園入邊，然之後又會係公眾嘅俾大家望到咁樣。就啱啱入去嘅時候就其實係冇動物啦，咁就得啲醫生喺度啦。咁我覺得都係一件好事嘅，咁即係證明啲動物健健康康咯。喺我身後邊咧就係水豚君嘅位置啊，入邊就得一隻水豚君咯。隻水豚君仲要依家匿埋咗喺後邊啲樹林嗰度，所以咧又係冇緣見到水豚君啊。有勁多隻狼喺度，1、2、3、4、5、6、6隻，跟住有一隻喺度滾嚟滾去。喺呢一個狼嘅款呢，就有呢一個北極熊啊！咁一開頭入到去北極熊展館嘅時候啦，啲職員都好好心咁提我哋啊，隻北極熊依家咧喺室外啊，你哋去室外度揾佢啦咁樣。頭先咧，我就係喺後邊嗰個 area 嗰度啦，去咗廁所啦，休息咗一陣，食咗啲嘢啦。咁依家就出發去下一個區啦。咁然後當我睇緊呢一個大大嘅路牌地圖嘅時候咧，咁啱有個工作人員坐咗喺度啦，就問我有咩幫手，覺得好好人咁樣咧，俾咗張實體地圖我啦，同埋話俾我聽究竟我點樣行咧，先至可以即係一個圈睇晒所有嘢啦，亦都唔需要話走回頭路咁樣樣嘅。咁我依家咧就嚟到呢一個澳洲區啊！咁澳洲咧，我本人係飛過去澳洲嘅，餵個袋鼠啊，亦都抱個樹熊影相啦咁。咁我亦都唔覺得呢個動物園係有呢啲咁嘅服務啦。顯示牌呢個全部都係雀鳥區，咁雀鳥咧我真係冇乜興趣睇嘅，咁所以咧我可能就會好快咁樣行過呢度啦。大家見唔見到匿咗喺嗰個波波後邊嗰隻嘢啊？唔知咩嚟嘅？個樣有啲似細細隻嘅河馬，佢嘅英文啦就係呢個啦，但係睇完咧我都唔係好知佢係咩嚟啦。甜 B B 嘅蛇，我見到嗰隻蜥蜴仔嘅嘢啦，你睇，比我想象中細隻咧，我以為佢大隻啲喎，但係佢都幾精靈喎。大家唔好以為前面嗰啲嘢咧係樹葉啊，佢係呢款嘢嚟㗎。多謝大家，我已經喺後邊呢度咧出翻嚟。咁其實咧喺佢嘅門口咧有一隻好似方麥多龍咁樣嘅小雕像啦。咁但係咧入邊又冇咁鬼死大隻嘅嘢喎。喺隻勁細隻嘅蜥蜴仔咯，入邊係有啲圖片與實話不符。佢呢度就寫住話係 Kangaroo Walk Through， 咁就係11點去到3點，即係其實我依家係可以入去嘅喎。咁但係佢就係 no food 啦 ，no drinks 啦，即係可以入嚟嘅。咁我咪可以近距離咁接觸啲袋鼠咧。大家，我入咗呢個袋鼠區啦，但係就係要離開啲草，咁所以入咗嚟咧都唔可以去接觸啲袋鼠吧。啦，望緊我啊！我原來入到嚟仲有好多隻袋鼠嘅。喺我入咗嚟之後啦，越嚟越多人都一齊入咗嚟咯。始終都唔可以行入草地啊，唯有叫做近距離少少可以影到袋鼠咯。咁咧即係如果大家嚟嘅話咧，都可以不妨入嚟再近距離少少去觀察下啲袋鼠咯。雖然都係冇得摸噶啦，咁但係近啲好過冇。我出翻嚟之後咧就係老虎區喎。然之後我兜咗個好大嘅圈，跟住已經完咗呢一個澳洲區啦。有啦，有樹懶啦！入到去入邊咧，有隻樹懶啦。呢個係二指樹懶。嚟緊嗰隻咩嚟㗎？好似馬騮咁樣嘅嘢嘅，佢都唔係倒轉嘅。啲人咪唔係話樹懶好慢㗎嘛，但係佢食嘢嘅速度好快喎。唔係好慢啫喎，大家覺得點啊？估唔到喺動物園都可以見到蠑螈啦！咁呢一度呢，係一隻蠑螈、2隻蠑螈，後邊都仲有一隻蠑螈，有3隻蠑螈，但係3隻蠑螈都係黑色嘅蠑螈咯，佢唔係嗰啲特異變種嗰隻白色。上次去水族館都係得2隻蠑螈，感覺上嚟動物園好似睇得多啲。大家見唔見到呢啲青蛙？佢係嗰啲好毒嗰啲青蛙，毒蛙。你見到佢咁顏色咁 sharp， 你睇呢度有黑色、綠色咧，隔離嗰隻咧係黑色、黃色嘅，但佢真係勁細隻咯，真係如果你去嗰啲亞馬遜森林咧，遇到佢哋你都睇佢唔到，佢就已經毒咗你嘞。啲水嚟得太快，好難捕捉到佢哋啊！
又嚟啦，又嚟啦！曱甴，我都唔明點解真係加拿大咁鬼中意曱甴嘅咩？動物園又有曱甴，上次去唔知邊個科學館啊，又係有曱甴。呢個國家應該係冇曱甴，但係都唔代表佢哋要引入咁多曱甴喺啲博物館度俾人睇啩？恐怖咯！呢個又係曱甴啊，巴西大曱甴啊，核突啦！呢度唔知係咪寵物啊，定係乜嘢咧？佢哋唔知係咪交配嘅，一隻搭住一隻喎。OK， 各位，咁我咧依家初步咧已經行完地圖上半 part 嗰啲地方啦，咁然後跟住依家要去地圖下半 part 嗰啲地方啦，咁就應該係我前面依家呢段路啦，都見到佢係斜斜地嘅，希望唔會好吃力啦。咁好彩今日都輕鬆裝著咗啲行山裝備。行到嚟呢度咧，有個好靚嘅門口咧，就係呢一個唔知咩區個見到嘅動物就係唔知咩動物，未見過呢種角嘅牛啊，又唔知呢啲牛叫咩名，孤陋寡聞。佢哋唔覺得佢啲角勁有趣咩？呢款牛。前面呢隻咧就係浣熊啊！雖然啲人話咧，其實你喺城市咧都會見到佢，有啲人甚至乎喺 TTC 都已經見到佢，但係嚟咗呢度1年多啦，我都係冇喺城市入邊見過浣熊咯。no matter TTC 啊，或者屋企附近啊、垃圾桶啊，都冇見過浣熊咯。希望咧我喺動物園見佢就好啦。如果唔係咧，當佢一出現喺你屋企附近咧，你就 GG 啦。咁講一講啦，依家嘅時間咧就係2點7啦。咁動物園閂4點半啊，咁但係咧，我依家咧就行緊去最遠嗰區，因為我想最遠嗰區度開始睇起先。咁但係咧，最遠個區我依家行咗勁耐，都仲未到嗰個區，我都唔知我可唔可以喺有限嘅時間，即係4點半佢閂門之前睇晒所有嘢。佢係加拿大本地動物區啊，咁所以其實我都幾想睇下。咁眼前呢一個咧，佢話係叫做 Ghost Cat 啊，喺入邊匿埋咗入邊啦。跟住仲有一隻咧，隔離咯。攤喺草地嗰隻，佢喺度食緊嘢嘅。佢個樣真係唔似豹，又唔似獅子老虎。咁我依家咧就大概係行咗去呢一個動物園嘅最篤篤嘅位置啦。咁然後呢一度咧都係有一個動物園區嘅，但係啲動物咧都係喺個園區入邊嘅最篤篤嘅位置咯。咁所以我行入嚟最篤，啲動物一齊去到最篤，所以我根本就睇佢哋唔到咯。咁呢一度 suppose 咧係應該係睇啲牛咁樣嘅嘢嘅，但係唔知啲動物自己都行得好入，所以根本我都睇唔到咧係。咁我依家咧就要沿途行翻去頭先有角嗰隻牛嗰個 Africa 嗰個區啦。咁嗰個區咧就應該係最多動物睇嘅，根據佢地圖顯示嘅圖例。Canadian Domain 呢一個區咧，雖然就係最偏僻啊，咁但係動物又唔係真係好多嘅，同埋佢感覺上係俾人投閒棄置咗喺最遠處嗰度咯，即係每一個動物展示區同另一個動物展示區之間又隔咗一個好大嘅距離喎。Canadian Domain呢一個區咧就唔係咁建議大家用咁多腳骨力行過嚟咯。初步睇有3隻大沙牛啦，咁佢哋嘅顏色咧就同隔離嗰啲石頭咧好似好有保護色啊！分唔分得出邊啲係石頭，邊啲係大犀牛咧？大家？眼前呢一隻咧係狐獴嘅，咁同狐獴一齊嘅咧，又唔知箭豬定豪豬咧，大家估唔估到前面呢一堆係咩嚟咧？咁咧佢係有好多個呢啲咁樣嘅，好似倉鼠籠咁樣嘅泡泡箱啦。咁咧其實呢個咧就係嗰啲冇毛地鼠啊，因為好似好少動物園咧會放佢哋出嚟咯，我都係第一次見。各位，依家嘅時間咧已經係3點50分啦，咁4點半園區就閂門啦，即係仲有大概40分鐘嘅時間俾我行。咁我依家咧就去最後一個園區啊，就我希望我行完最後一個動物區，我仲有少少嘅時間可以去下酥粉店度啦。咁喺我身後邊咧，呢一個館咧，其實就係睇呢個犀牛嘅館啦。
咁就同頭先嗰啲白色犀牛唔同嘅另一款嚟嘅。咁但係咧入到去其實乜都冇得睇啦。然之後跟住佢有個牌咧好搞笑，佢又話：你見唔到我哋啊？去翻另一個區度睇我哋嘅同類啦，咁樣樣咯。A few moments later. 好啦，大家，咁我依家咧就真正咁樣行完晒成個動物園，仲有手信店未行啦，當然咁，但係手信店都唔會拍片俾大家睇噶啦。咁所以就講下我呢一個對於呢個動物園嘅感想先啦。咁首先我覺得呢個動物園咧真係好值得嚟嘅，個面積好大之餘啦，佢仲要係你可以同啲動物係睇得好近距離，即係譬如你去長隆動物園嗰啲啊，我之前去韓國動物園嗰啲咧，佢就係坐架車，然之後跟住送你入去入邊嗰啲野獸區，咁但係其實咧，咁嗰個距離咧都係好遠噶嘛。但係呢度咧係真係可以俾你咧隔住塊玻璃咧睇到，即係唔係隔住成條河咁睇，而係淨係隔住塊玻璃就已經可以睇到啲動物啦。咁雖然咧就唔少動物啦都瞓覺啦，但係佢哋都會瞓喺個玻璃嘅隔離喎，即係你都可以見到佢哋咯。真正 feel 到啲動物真係原來係咁大隻嘅。我唯一有少少失望嘅就係澳洲區啦，同埋佢嗰個 Canadian Domain 嗰個區，因為澳洲區真係好細啊。佢除咗條袋鼠路你可以自己行入去之外啦，其實冇乜值得睇嘅嘢啦。咁佢 Canadian Domain 嗰度咧，佢又擺到勁遠咁，然之後啲動物又勁疏落咁樣，所以就唔係好令到人哋想行過去嗰邊。咁但係 so far all 嚟講咧，雖然冇乜好標誌性嘅動物啦，呢度叫做即係有好多都係啲見慣見熟嘅動物啊，得幾樣嘢係真係未見過好稀奇嘅。咁但係因為大部分咧，佢哋嗰啲展嗰個館咧，佢都話係 off display， 就冇咗一隻動物睇，咁就有少少可惜咯。咁另外咧，仲有一樣嘢想講嘅就係咧，佢呢一度咧，我咪頭先已經提及有一個園內嘅 shuttle bus 㗎嘛，其實都幾建議大家買飛去坐 shuttle bus 嘅，去一啲比較遠少少嘅園區會比較方便啲，因為好似我咁啦，我係全程用行啦，嚟到依家閂門嘅時候，我先至可以行得晒。咁然之後跟住仲未入酥粉店喎，因為原來酥粉店嘅位置咧唔喺門口，要入翻去入邊。如果大家係想嚟嘅話，真係我覺得準時搭正佢開門就入嚟啦。如果唔係咧，你好似我咁啦，晏咗少少嚟咧，咁你就買1、2張嗰啲 shuttle bus 嘅券咧，會方便啲咯。咁你可以又慳翻多啲行路嘅時間去睇啲動物，就唔使好似我依家咁趕啊！呢個動物園咧，我覺得我哋應該會再嚟嘅，因為始終我依家係一個人嚟啦，咁老公冇嚟到。如果老公有興趣嘅話，我哋再偷飛過嚟動物園咯。但係到時就得我哋兩個自己行嘅啦，唔會拍片噶啦。係咁，下次見，拜拜。